清似璀璨。咁佢幫我 pray， 然後好多好多 grace， 咁所以佢係我嘅 angel 啦。由第一刻見到佢之後呢，我就學識咗好多好多嘢。I could ask her any question at all. She explains it in such a positive, happy way. She's been my guardian angel. Without Mildred, I don't know where I would be. 佢哋口中所講嘅 Mildred， 其實係溫哥華 St. Mary Street Ministry 嘅創辦人。呢個牧民事工走到街頭，服務一群被社會遺棄嘅露宿者同埋性工作者，向佢哋噓寒問暖，用行動傳播天主愛嘅信息。而 Mildred 亦係好多人心目中嘅天使。我覺得天主安排好微妙，經過呢個幫人嘅呢份工，就自己係可以信仰成長。呢一晚差唔多11點，當街上開始夜闌人靜嘅時候， Mildred 開始出動，揸車沿住溫哥華 Kingsway 不斷巡邏，目的就係找尋街上嘅性工作者。佢哋望住嗰啲客，望到咁就停喺佢前面，咁佢哋就講價，講成咁佢咪上車，上車咁佢哋就走咗去嘅，唔知喺邊度做啦嚇。12至60都有。咁但係通常呢條 Kingsway 咧都係後生啲嘅咯，有啲就係好明顯啦，好高嘅 boot 啊，然後好迷你嘅裙啊，咁好明顯啦。但係有啲咧着到牛仔褲，即係尤其是佢哋出嚟做係純粹因為毒癮嘅咧，即係唔係中意做嘅，但係因為毒癮咁逼住做嗰啲，毒控制佢哋咯。嗰啲就着牛仔褲啊，做到平常，有時你唔知嘅，以為學生添。我哋點睇咧？我哋睇下佢係咪企喺度望住條街咯，望住啲車咯。嗱，有時佢哋要企喺巴士站嘅，或者坐喺巴士站。14年前 ，Mildred Moy 梅慧蓮喺溫哥華 St. Mary's Parish 開始咗 Street Ministry。每個星期，佢同幾位義工都會用1晚時間，以小組形式揸車巡邏於 Kingsway 一帶。遇到性工作者，佢就會落車，走到街邊接觸佢哋。我哋都有糖果咯，朱古力咯。我開頭話你要唔要朱古力啊？咁樣佢哋話好啊，或者唔好。咁我哋話我哋喺聖瑪利聖堂過嚟嘅喎嚇，咁就傾下偈咁，即係咁問下佢哋要唔要。我哋有啲 scripture card 嘅，後邊有啲 number 同埋前面有啲金句講主點樣愛佢哋嘅，就係話俾佢哋聽，佢哋係主嘅好親愛嘅女兒咯。係好矜貴嘅咯，即係我哋想將呢個信息話俾佢聽，因為佢哋覺得自己係冇乜價值㗎，人都不如啦，俾人哋咁玩法，所以都冇乜話特別傳咩教，因為接觸嘅時間少，同埋真係唔想嚇驚佢哋啊嚇。咁跟住問佢哋使唔使要祈禱啊咁樣，大多數咧都係好簡單，就好短嘅接觸，好似我頭先咁講咁樣，跟住如果佢俾我哋擁抱下，咁咪擁抱下佢走咯嚇。咁跟住就等主工作啦。雖然每次接觸嘅時間都好短，但係 Mildred 間中都有機會同佢哋深入啲傾偈，了解佢哋嘅背景。多數9成9都係佢哋細個啲俾人哋性侵犯咗，有啲係長期俾屋企人啦。佢哋咁樣反而出嚟做，就覺得自己可以有控制到自己個生命啊！因為細個俾人侵犯嗰時係人哋逼佢做嘅，又冇錢或者俾好少丁咁多買雪糕俾你食咁樣。而家佢起碼佢話佢可以同人講價，咁佢覺得咁樣係可以有控制到佢自己。當係細個俾人性侵犯嗰時，你成個人唔同咗噶啦，已經係嗰個傷害咧係成世嘅，所以係要天主先可以治癒到佢哋咯。面對呢一班性工作者， Mildred 感觸良多，佢好想用行動去幫助佢哋。呢啲家庭背景好似好多個粵語殘片嗰啲好慘嘅嘢夾埋一身嘅咧，點解會咁世界咁唔公平？點解佢哋會生喺
呢類嘅家庭，佢啲家長都係吸毒嘅，啲係可能都係做呢行嘅咁樣，佢哋由細個就俾人虐待咁。佢哋唔單止佢一個，佢嘅嗰班朋友全部都係咁。咁嗰時先知道原來自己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啦。所以就係因為咁，我覺得如果我係受咗咁多福，天主俾咗咁多福，我應該係回報咯。14年嚟 ，Mildred 喺街上面接觸過無數性工作者，佢哋通常都好樂意接受 Mildred 派嘅糖果同金句卡，但係當中有幾多個決心離開街頭，唔再出賣自己嘅身體？又有幾多個願意接受邀請去教堂望彌撒或者參加堂區活動呢？好多係離開咗，我哋唔知啦。但係亦都有好多係譬如去咗第二度做，去咗多倫多啊、Calgary 或者去美國做啊，或者入咗室內做，咁我哋唔知。試過譬如開聖誕 party 咁樣請佢哋，咁都曾經有啲人嚟過咯嚇，但係就唔係話咁容易請到佢哋嚟咯。但係有時有咩事咧，識得耐咗啦，佢有咩事，佢要你幫手咧，佢就打電話揾你啦。係好多人好多團體幫佢哋，咁我哋係其中一部分咯。有時我哋係尾嗰部分就見到成果好開心咯，但有時我哋係頭嗰部分係播緊種嘅，咁見唔到成果，但係都唔需要灰心咯。就係真係信主會有佢嘅方法幫到佢哋咯嚇。咁所以一定要就唯有個信德要增加，先至可以堅持做到呢個 ministry 咯。除咗街上嘅性工作者之外 ，Street Ministry 呢個街頭牧民事工嘅服務對象，仲有露宿者。佢哋仲會定期探訪戒毒中心，協助戒毒人士重獲新生，為佢哋祈禱。哇！點解可以做到嘅？同埋幾危險，我覺得夜晚喺條街，咁佢話唔會啊，咁就解釋翻俾我聽咯。同埋我唔覺得佢會做到咯，即係佢細個係我哋最細噶嘛 family。咁又會係靜咧，我話係咪啊？咁忽然間做得一個樣好，我覺得好 drastic 啦嚇。咁擔心會擔心，但係唔會阻止到佢啦，亦都唔需要阻止佢啦嚇。咁係爸爸擔心多啲嘅，但係都唔會話改變到佢主意。咁 suppose 爸爸係唔知嘅好多嘢，咁所以爸爸你聽咗咪，亦都唔會阻止佢啦。都唔係好危險，因為我哋始終喺街啊，佢有咩事，譬如佢發脾氣，我哋咪走咯。佢哋瞓街嗰啲就好危險啊！佢哋講好多危險嘅故仔俾佢聽，因為有時又俾人攞刀斬啦，瞓下覺俾人攞刀斬，因為瞓街好危險噶。同埋如果譬如你黑得多，你去嗰個地區多人俾嘢你嘅咧，咁你係喺嗰啲窮人中，你係有錢咧，人哋又斬你攞你啲嘢啊，偷嘢噶。咁所以佢哋好多瞓街唔中意去嗰啲shelter 啊，去啲露宿者之家嘅，因為露宿者之家佢哋覺得危險，俾人偷嘢，有啲俾人偷對鞋啊，咁樣同埋有隔離嗰人又吸毒啊，又偷晒啲錢啊，咁樣又驚俾人斬，所以佢哋瞓街咧，有啲我見真係帶武器喺身嘅。探訪露宿者同性工作者嘅時間唔同 ，Mildred 每星期一次喺中午時間帶埋一班外展義工去到 East Hastings 地段探訪。初做係有陣時係好唔習慣，有少少驚啊咁樣。但係其實原來做下，我都冇乜話擔心任何嘢咯。咁其實就係天主會保護我哋，亦都天主會安排睇咗照顧佢哋咯。因為真係我哋係一個工具，純粹係一個工具就放出一個愛嘅信息咯。咁最初嗰陣時我都有啲驚嘅，但係咧後尾咧，即係直情好似係有個聲話俾我聽。Do not be afraid， 因為佢俾得我做嘅時候呢，佢係一直同埋我一齊嘅。呢個係真係好加強到我自己嘅信心咯。Big thing was praying first. Mildred has been like almost a mentor to me. She gave me the confidence to, actually lead and to actually just be myself and just talk to them how I would talk to a friend. And that's how Mildred's helped me so much. Mildred 同一班義工嘅辛勞一啲都冇白費。Edward 同 Sarah 就係好例子，佢哋決心摒棄以前嘅生活，重新走上天主嘅道路。I was not a happy person. All the stress I would let take me over. And I think what Mildred taught me was to surrender it to Christ. Mildred
taught me about the Catholic faith, and I started being reintroduced to the Catholic faith after my baptism, and it was strange. I took my first communion, and I sat down, and it was like all of a sudden everything was so much clearer. I was raised Catholic growing up, so I had my first communion, and I had my baptism, and I had my confirmation. My grandmother forced me to go to church. It was never really an option. So when I left home, I kind of lost my faith. I guess I was fighting God's love, really. I wasn't letting him love me. And I thought that I deserved the life that I was living, and this was a punishment for just being who I was. When I'd see Mildred, I would actually run across the other street and hide behind a tree because I was ashamed. I'm a Catholic, and I was ashamed of standing there selling my soul. I remember when we said that prayer, I broke down in tears because the guilt and the shame was brought up because I knew what I was doing was wrong. And I knew that, and I underneath all of that, I really didn't want to be there either. I honestly believe that without Mildred and the power of her prayer and the fact that she's never given up on me, I wouldn't be here today. Edward 同 Sarah 都曾經經歷過一段黑暗時期，但其實唔止佢哋。人生在世，我哋每個人都會經歷高低起伏，只要決心從人生嘅幽谷中走出嚟，光明嘅道路就喺前面。Mildred 自己本身亦經歷過多番考驗，幾經轉折先開始呢個街頭牧民事工。Mildred 出生於一個天主教家庭，屋企有4姊妹，佢排行最細。自細亦喺香港嘅天主教學校讀書，一向係品學兼優嘅好學生。喺學校嗰陣時咧，就都係一個綿羊咯。我哋啲同學仔見到，哎呀 Mildred，哎呀好靚啊，你好靜啊，好乖啊，好中意見到佢啊咁樣，即係都係一個咁樣嘅乖乖女咁咯。中學畢業之後 ，Mildred 同屋企人移民到加拿大溫哥華繼續升學，大學主修電腦。佢自問當時嘅自己已經開始遠離天主。咁嗰時就開始唔記得天主啦。咁我都仲有去聖堂，我啲朋友個啲天主教都唔去聖堂㗎，咁我就覺得我自己已經係好㗎啦，好乖㗎啦。我覺得我咪盡咗責任咯，我咪去聖堂咯咁。不過冇辦告解啦，因為辦告解啲唔方便，咁我咁忙。大學畢業之後 ，Mildred 好順利入咗有名嘅電腦公司，從事電腦行業。佢對自己嘅事業發展抱住雄心壯志，一心想實現遠大嘅抱負。又想向上爬啦，因為嗰時睇到好多長篇劇係嗰啲女強人咁嘛，想做女強人啦，咁都唔係好記得天主啦咁樣，但係都仲有去聖堂咯，好彩。但係後尾我做嘢都做得幾好。讀完 computer 之後就一路做嘢，夜晚 part time 讀business master。咁畢咗業都係想喺 career 方面有進展啦。我嗰時個理想係想自己開間電腦顧問公司，但係我見到啲朋友、嗰啲同事有啲已經開完公司就翻嚟打工，咁見到佢哋有好多咧都離晒婚啊，因為唔係因為有第二個女人啊，而係因為全職做工做一日喺公司時間仲多過喺屋企咁樣，好多都係咁。我見到同事好多都係家庭有問題咯，咁同埋佢哋好慘咯。咁但係如果佢唔做得咁辛苦咧，嗰時啲經濟環境唔係幾好咧，咁隨時俾人哋 lay off 咁啊，有份工就賣咗你個身咁樣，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冇乜意義，同埋向上爬為咩咧？咁揾咗好多錢，你又冇時間使，咁所以嗰時我覺得好空虛嘅。嗰時我覺得已經可以有經驗，可以自己出嚟闖，但係覺得冇乜意義，所以就唔知做乜，咁喺公司逗留。世界嘅社會嘅價值觀咧就係錢啊、名譽地位啊，或者呢度嘅社會注重玩啊、享樂啊，
咁樣樣試過晒啦。我男朋友有好多個，即係成日轉啦，但係都揾唔到有意義咯嚇。咁所以諗翻，咁嗰時所以因為已經遠離天主咁耐，自己唔知啦，所以個心靈就好空虛啦。雖然當時嘅 Mildred 處於心靈空虛期，但係佢仍然願意打開心窗去聽天主嘅說話。就係咁樣，佢生命出現咗一個轉捩點。我都仲有去聖堂，咁有個神父就嚟講，佢就邀請我哋去一個避靜，就係7日嘅，每晚有個講座。佢就每人派一個好靚嘅crucifix 十字架，咁佢就話你對住耶穌喺十字架上，就同耶穌講話，點解你唔嚟得呢個講座啊？咁我望住十字架，咁就有啲內疚喎。咁始終都係耶穌釘咗十字架上。我話好啦，俾一次機會你咯，我嚟一晚睇下點啦咁樣咯。嗰神父就話俾我聽啦，話天主係愛，就算成世界冇人得我一個，佢都會愛咯。佢講當時講我就信啦，因為嗰時可能真係聖神感動啦，聽晒啦，晚啲去聽就好好聽，就好感動。咁到到最後尾咧就辦告解，我已經好多年冇辦告解啦嗰陣時。咁個完解佢就俾個 penance， 當你祈禱嗰時咧，就梗係當然會默想到耶穌嘅傷，咁就喊晒啦，忽然間喊晒咁樣就咁跟住我嗰時嗰一剎那我就同耶穌講，我就唔會離開佢啦，因為諗翻去以前我掛住世俗嗰啲嘢嗰時候，佢都不斷都有叫我翻去，但係咧我出去有咩問題我就求咯，求完啲問題過咗之後，我唔記得咗佢咯，成日都好似利用佢咁咯。我話佢咁耐，佢都冇離棄我嘅，好多年咯喎。咁講我今次 OK，我唔走啦，今次真係留啦咁咯。Mildred 做咗呢個決定之後，佢第一件事就係想做義工，回報天主，服務有需要嘅人。而喺一次偶然嘅機會下，佢開始去一間專為女性戒毒嘅中途宿舍做義工。呢次義工經驗令佢有意外嘅收穫，又令佢邁向人生嘅另一個階段。初初以為係幫人咧，點知原來幫到自己好多。所以聖經嗰度講話你幫耶穌做嘢咧，佢會俾你100倍嘅回報。係真係起碼100倍啦嚇，可能仲多啲。咁我喺呢個信仰路途上成長咗咁多，真係個人眼界大開，唔同晒。咁所以就越嚟越中意。咁我喺做個義工咧，就揾到我生命嘅意義咯。翻工咧都成日諗住做義工嗰啲嘢，咁啊覺得唔得喎，唔可以喺公司時間做義工啲嘢，諗住義工啲嘢咁，好似對老細唔係好公平喎。所以咪諗住可能都要辭工啦，不如直情做義工。正當佢喺度猶豫應唔應該辭工嘅時候，佢心裏面亦曾經浮現過做修女嘅念頭。結果喺一次修院嘅避靜之中，佢收到天主嘅訊息。天主叫我去大陸喎，Go to China。之後 Mildred 由香港明愛帶領下，去到中國探訪當地嘅教會。佢探訪咗一位曾經受迫害而且全身癱瘓嘅前主教。呢次同主教嘅接觸，深深啟發咗 Mildred。佢係唔可以講到嘢，因為佢已經係全身麻痹，仲可以笑，即係面部肌肉可以喐得，個口個脷都唔係太得啦，只可以咁喐下個脷嚟整啲聲音嚟歡迎我。咁嗰個接觸只係幾分鐘，走我啲回頭睇下佢係咪真係咁開心，佢都係仍然係好開心噶咯。咁我就好感動，天主真係冇離棄我哋任何一個咯。癱咗都仲咁開心嘅，咁我唔使驚啦。Mildred 自從由嗰次中國旅程翻嚟之後，就鼓起勇氣去辭職，決心專做全職義工。第一步就係去意大利3個月，考察當地嘅女性中途宿舍。但當佢由意大利翻嚟之後，佢又遇到另一個考驗。個男士出現啦，咁樣咧，咁我哋都唔使1年，咁我就好快咁就結咗婚。
但結婚冇幾耐之後，Mildred 就發現婚姻出現咗問題。但係又唔離得婚噶嘛，咁就好慘啦。咁我香港動物園翻嚟就自己一個啦，咁唔知點算。應該咧嗰時咧就係我哋兩個結完婚咧就會搬入嗰間戒毒所做幫手做義工嘅。卒之 Mildred 自己一個人搬入嗰間戒毒所，但要喺嗰度做全職義工，其實並唔容易。嗰個戒毒中心管理嗰間屋咧，有好多啲家頭細務要做啊，出邊嗰花園嗰啲全部都唔識噶嘛，咁樣又冇個老公喺度幫手，咁所以咧，咁我有另外一個義工嘅，咁我諗住嗰個義工識，點知原來嗰個義工又係唔掂嘅，啲家頭細務嗰啲又同埋剪草嗰啲全部都唔掂，同我一樣咁樣，咁所以咧就俾人踢咗出嚟啦。咁俾人踢咗出嚟之後咧，咁有啲人話不如你翻做工啦，其實我心都唔想翻去做工咯，我都係諗住係奉獻俾天主噶啦。但係而家問題就係我結咗婚啦，雖然我喺我老公喺香港，我喺溫哥華分開咗，但係我始終結咗婚，我唔可以再諗話做修女啦嘛。面對呢次嘅難題 ，Mildred 好慶幸喺天主微妙嘅安排之下，有機會同神父詳細傾下佢嘅婚姻問題。天主唔想你成世受苦嘅，佢唔係啲咁殘忍嘅天主嘅嚇。咁不如你試下去法庭搞婚，睇下佢搞得成婚姻無效，因為我覺得你個婚姻都真係未必係有效嘅咁話。幾年後咧就法庭真係宣布呢個婚姻無效啦嚇。我哋認識得唔夠深啦嚇，所以就變咗又冇工，又冇義工，又冇老公。雖然係咁 ，Mildred 仍然覺得天主冇放棄到佢。反而啟發咗佢，令佢揾到新嘅方向。同另外一個朋友，即係大家一齊俾人踢出嚟嗰個人，諗住自己做咯，自己做 street ministry 咯。第一晚咧，唔知幾點鐘㗎，我哋由8點9點兩個喺度行傾偈，傾偈就分享大家嘅信仰。咁行到好晏啊，11、2點咁就開始見到一個。係喎，咁我哋咪去接觸佢咯。咁跟住見到陸續其他啲女仔出嚟，咁我哋接觸咁樣就，所以之後就個禮拜都係我哋知道係嗰個時間11、2點嗰時出去。咁跟住我哋就唔想自己做，淨係自己做啦，因為我哋只係想歸納翻喺聖堂入邊噶啦。咁所以同聖瑪利嗰個神父講嘛，咁神父就話 OK。She would make announcement at the end of the mass, introduce her, and she's very good at communicating her passion, her enthusiasm. So quickly she formed a substantial group of people. Some were willing to do street walk in the middle of the night. 而家大約有30幾位外展義工同 Mildred 一齊參與街頭牧民事工，但係夜晚嘅性工作者牧民服務就只限於女性義工。開始咗呢個街頭牧民事工幾年之後，運作亦算順利，但係佢心裏面仲有一件事放唔低。我未結婚嗰時係諗緊係咪有冇聖召去做修女咧，咁所以我想翻去 discern 翻，覺得真係嗰個 call 入去咯，咁咪入咯。Mildred 入咗修院，經過1年嘅靜修祈禱生活之後，佢發現天主始終召叫佢嘅係街頭服務，於是佢離開修院，再次翻到去街頭服務。咁我覺得天主不斷咁叫我去服侍佢嗰啲窮嗰啲人喎，受苦嗰啲人喎，即係我以前我做 street ministry 嗰啲人喎。咁成年都係咁同嗰個神師講，大家都覺得可能真係主咧係叫翻你出去出邊，就係同嗰啲人接觸，幫佢哋。咁所以咪出翻嚟咯。有人可能會覺得 Mildred 好似行咗冤枉路，但係修院嗰1年嘅靜修，其實俾咗 Mildred 更大信心去繼續街頭牧民事工。2013年 Father Pierre 更加提名 Mildred 獲得由教宗方濟各授予嘅 Benemerenti 獎章。Benemerenti 獎章係天主教會頒贈嘅獎章，於1832年由教宗額我略16世設立，以嘉獎對教會有長期傑出服務嘅天主教徒。由溫哥華總主教 Archbishop Michael Miller 手中接過呢個榮譽之後
就更肯定 Mildred 建立嘅 Street Ministry。嗰年溫哥華總教區總共有17位教友獲得呢個獎章， Mildred 係其中一位。I thought that she would deserve it because of all the volunteers, she truly changed her life radically to serve the poor。真係好驚訝，好開心，即係唔可以置信，同埋點解會係我啊？做咗啲咩？其實做好少嘢啫，但係覺得咁樣係天主嘅鼓勵咯。最大個高興就係爸爸會 recognize 到呢樣嘢，即係好似有個交代俾屋企人睇。天主俾咗 Mildred 呢個鼓勵之後，佢再接再厲。最近亦創辦咗另一個牧民事工 Catholic Street Missionaries。Mildred 希望藉住新嘅事工，能夠更深入咁跟進個案，為街頭上有需要嘅人提供更完善嘅協助。而 Mildred 而家最迫切嘅挑戰係尋找一啲熱心嘅全職義工，成為性工作者同街友嘅同行者。呢樣街頭嘅福傳工作咧，只係第一步啦。有啲女仔接觸咗，佢哋其實係想轉噶啦，想改變生命嘅時候咧，要有人扶持佢啦，一路幫佢哋，同佢走一條新嘅路啦。咁嗰時真係需要好多全心投入嘅義工咯。就算要幫一個人，要嘅好多人一齊幫一個咯。所以開個新嗰個就想係多啲係可以全心投入嘅。由辭去全職工作，決定全心投入為天主服務嗰一刻開始，Mildred 嘅人生就經歷咗好多起伏，要兜兜轉轉先建立到今日嘅街頭牧民事工。雖然係咁，但係佢知道，只要跟隨上主嘅旨意去做事，天主就會扶持佢行人生嘅每一步。所以佢能夠以平安喜樂嘅心情，好似天使一樣，守護住一班喺街頭上被遺棄嘅人，繼續為街頭牧民事工奮鬥。一次驚險嘅經歷，對佢日後嘅人生帶嚟重大嘅影響。完全無能嘅時候咧，係天主嘅大能將你帶出嚟嘅啫。修讀科學，令佢更加讚嘆萬物嘅奇妙，亦都加深佢嘅信仰。天主嘅造物咁奇妙，咁有秩序，冇理由係咁偶然存在啊！愛常傳請嚟耶穌會士曾慶道神父分享信仰為佢生命帶嚟乜嘢意義。睇完呢一集嘅愛常傳，歡迎大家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分享一下你嘅感受或者係故事。同時都請收聽我哋逢星期六嘅電台節目《愛生命》，以及訂閱 Podcast。要購買天主教書籍同信仰靈修禮物，請嚟到我哋位於 Markham 嘅生命恩泉資源及媒體中心參觀選購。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天主保佑。